Hello 各位，我係 Yandy 啊。今次呢，我就去咗深圳華強北揾利達音響嘅陳紅老闆介紹一下最新最靚唱 K 音響組合。另外，原來佢哋仲有最新嘅試音室添啊，好靚好大間啊！仲喺試音室撞到陳紅老闆嘅熟客李靜謙 Gary 唱歌老師啊！片尾仲有彩蛋啊，記得睇到最後啦！而家簡單講下點樣嚟呢度先。華強北站2號線或者7號線 D1 出口，望一望後邊，話咁快就嚟到啦。陳紅老闆 ，hello！ 哇，專登嚟揾你啊，睇下有咩好介紹俾我哋香港嘅觀眾。好準時喎！你話12點，而家3點咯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呢個講笑嘅啫。不過係同阿 Annie 第一次合作，我哋上次咧都係喺度遇到咧，佢又喺 YouTube 上嚟見到咧，陳紅經常喺度拍 video 嘅，咁啊一齊過嚟湊下熱鬧啊！咁啊，我哋好榮幸咧，就邀請到阿 Annie 過嚟，多謝同我哋拍翻我哋嘅音響設備啦。咁啊，不如咁樣啦，第一次可能你都唔係對我好了解㗎啦，不過都介紹俾觀眾下了解下。我哋呢度，我哋呢間鋪頭咧係1996年開嘅，利達音響。以前咧係深圳國際電子城，而家轉為叫做賽格康樂大廈。即係話咧呢度我哋喺呢個營類嘅位置呢度咧，我哋間鋪咧係1996年開㗎啦。我哋喺呢度咧應該係做到1996年，應該係超過30年㗎啦。老字號係應該係30年多啲咁樣。你見到我好似30歲係嘛？但係我係做咗30年嘅，我係40幾歲啦，唔係30歲啦。所以我哋賣嘅音響咧係有啲無論係平嘅、貴嘅都有嘅。一體化、分體式啊、無線咪啊，我哋賣得最火嘅話咧，應該你有見過我哋套咪好真係應該有印象嘅。我同你套咪好有特色嘅。我哋呢個咪咧，佢係2支嘅，然後咧佢個咪咧係帶吞先邊嘅，然後咧有7個顏色選擇嘅。有黑色啦、白色啦、藍色，哇咁顏色，好靚喎，好多女仔好中意嘅。好靚啊，白色好靚啊！我哋賣緊咧係1499，特價咧就850蚊。仲有咧仲有而家嘅話咧，賣得最 top 嘅話咧，仲有呢個一體化嘅機，呢個機都好正嘅，係雙重低音嘅。呢個機我哋帶2支無線咪，仲可以咧呢個如果2支咪唔夠喎，你駁到8支落去都夠啊！呢隻機好犀利啊！但係話咧，如果係講還講啦，如果係靚啲嘅話咧，都係買翻啲分體嘅，即係我哋有一架好靚嘅擴音機啊，嗰隻叫做 K450，即係話咧經喺度呢隻機經嘈到人咧，插個氣風落去，咁佢都唔會嘈到人㗎，咁帶埋聲控機，呢個咪配埋呢個喇叭，不如咁樣啦，呢啲咁嘅分體機喎，喺呢度試就比較嘈啲啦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同阿 Andy 一齊，我哋去6樓試音室。真㗎？係啊，不如咁樣去 happy 下。好啊！係啊，咁啊一齊上去咯喎。OK， 過嚟，快啲喎。OK。Hi。又到6樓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試音室啦。我哋喺度足足30年。老字號。老字號，呢個就係利達音響啦。不過有歌聲喎，好似有客戶喺度唱緊歌，好好聽咁我哋入去聽下先啦，入嚟。哦，哇！呢個係我老熟客嚟㗎。哇，基地你好，哇！阿 Yandy 啊，介紹下啦，呢個就係叫 Gary，呢個係 Andy，我哋嘅YouTube 博主嚟㗎。係啊。哇！我好突然會見到你喺度唱歌添。係啊，覺得係咪上嚟？一齊上下勁啊！呢個係阿 Gary 咧係阿葉振同老師嘅徒弟嚟㗎。哦。喺香港教唱歌㗎。如果係諗住要學唱歌咧，揾阿 Gary 啊！阿 Gary 嘅話咧，4999唔係個 K450俾阿 Gary 啦。OK。我 K450即係呢個 K350嘅話咧，而家升級咗㗎啦。你上次不嬲攞嘅話咧係個 K350，而家嗰隻 K450啦，價錢唔變化㗎啦價錢啦。不如咁樣啦，調翻隻手入嚟勁啦。好啊。OK 嚟。 OK。阿 Gary 我近排擺上網嘅，原來好多朋友都中意。係啊，阿 Gary 唱歌好聽㗎。
呢首黃海豚嘅好歌嚟㗎。冇坑咪電得燈光開強啲。啊，呢個係用 K30嘅啫，已經係咁好㗎啦。呢個喇叭咧係16.8 cm 嘅啫，已經好好㗎啦。即係佢呢個話咧已經係可以適合到我哋話咧300尺左右都冇問題㗎啦。好靚嘅4999，你睇原創嘅好似係嘛？無數夜無盡回響照亮我，仍然決無情地説不要拖。曾以從前受着傷的痛楚，學唱歌嘅人就唔同咯。提醒我為何好似我咁樣咧，五音不全嘅。殘枝火已剩下美麗，燃燒過溫暖也珍貴，而苦戀火化了關係，情已逝埋在我心底，殘枝火照樣是美麗。燃燒我，給予我一切，然當初一切已消逝，如火的葬禮。勁喎！不如咁樣啦，聽下呢支咪啲聲，我好中意。不如咁啦 ，Gary， 唱得咁刺激嘅話咧，你知道我哋緊試大嘅房間，你點解唔去嗰度試嘅？應該係嗰邊試先得㗎嘛。好靚啊！嗰個房間係啊，喺嗰度試啦。你過嚟呢度試啦，係，你過嚟。係咪？原來我哋過嚟呢邊先啦。Eddie，你一齊過嚟啊！呢度先至係我哋嘅專業嘅試音室啊嘛。哇呢度先係哇！你睇，哇，好大啊！係咪卡拉 OK 啲 VIP 個電視得百幾寸啫嘛，2米幾啫嘛。百幾寸芝麻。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不過話咧，講人講啦，啱先嗰套咧，如果係嗰套啱先嗰套4999啊，如果係仲未夠厚嘅話咧，仲有一個6寸嘅。喂，好啊！呢套白色我中意喎。白色呢個啱先嗰個係5寸㗎嘛。係啊。呢個係6寸嘅，6寸嘅話咧，而家呢個擴音機就係 K450嗰隻㗎啦。不過我試下，不如都咁樣試下效果俾你睇啊。即係升咗級。不如咁樣啦，我哋一齊合唱一首啦。好，咩歌？你好似你咩歌掂過，乜都唔掂㗎啦。不如你牽奏我好過啦。好啊。我嚟自潮州啦。哦，有得啫。哦，你得啊 ？OK。呢支靚啊！呢支藍色，我屋企呢條藍色啊。你知道我都五音不全嘅。係嘅。不過佢講話講啦，我唱歌唔係好靚啫，不過佢嘅音樂真係唔錯嘅。好啊。尤其，但係一個問題喺手機錄出嚟咧，一定係冇現場咁震撼㗎。好多人哋咧唔知道，呢個咁細隻嘅喇叭，19.8個 cm， 然後可以出到嚟咁大嘅聲壓嘅，真係㗎，嗰個聲壓好大㗎，即係佢係專門呢個係專業嘅 echo 計勢同埋 delay 同埋深度，佢全部可以調嘅。咁試下唱幾個人得咯。離愁夢裏仍是家，要將一生改變，用你牽手風雨行。陪你一生一世不悔前。歌手唱到數啦，前路哪怕是輕輕漫着浪，挺起胸向前勇闖。甘恨四圍四坑咁粗氣壯，從未願過命，一生都打拼，正是呢雙手掌。係咪好勁咧？好。係呢套嘅話咧，你啱先嗰套咧就係升級咗一個級嘅，升咗一個級別嘅，即係話咧佢唯一嘅改變咧，同啱先個唯一改變嘅話咧，就係將嗰個喇叭啱先嗰個係5寸。你咁樣睇埋咧，好似感覺好似差唔多，顏色唔同啫嘛。但係呢個喇叭嘅話咧係19.8，啱先我哋喺嗰邊試嘅個喇叭係咁大噶嘛，係呢隻嚟噶嘛，係呢隻喇叭嚟噶嘛，細少少。一係呢兩個喇叭嘅話咧就差800蚊。如果係下低呢一套就係5999。
本身嘅話咧，搭嗰隻 K350就4999，免費同你升級 K450啦，都係要4999啫嘛。咁如果覺得呢個喇叭嘅話咧，太過細個，4位先咧，5799。最主要嚟講咧，我哋呢啲嘢咧可以全部可以分區買嘅喎，可以分區買嘅。不過嘅話咧，你都知道呢個 K888呢套咪嘅話咧，哇一年唔知賣幾多。上次咧好似上次拍嗰條片到而家嘅話咧都有3個月嘅，係啊，好似攞咗成200幾套咁多咯，有200套，係啊，你個腦有200幾套啊，阿二仔幫你計個數㗎啦，係啊，因為佢呢個嘅特色嘅話咧就係第一個咧可以襟絲充電，呢個電池咧可以咁樣嘅，除得甩嘅可以自己嘅話咧攞嚟充電就得㗎啦，係啊，仲有咧佢有最主要嚟講你有7個顏色喎，7個顏色喎，你哋都攞下手下啦，個手感好靚嘅，你睇，包括嘅話咧蘋果17，襯下靚女就最啱㗎啦。咁呢套嘢咧講話5799，仲有咧我哋4999仲有兩選擇嘅，知唔知啊？有個選擇嘅話咧就係一套嚟嘅。呢套嘅4999咧同埋啱先嗰個又唔同，因為呢個話咧雙4點寸嘅話咧個低音相對嚟講係飽滿啲，但係話咧音響嚟講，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嘢咧已經做得係好，即係話咧差價已經好少㗎啦，即係話咧。4、5千蚊其實嚟講咧話，我哋5千蚊之內啊，你話買套咁嘅卡拉 OK 咧，佢可以話呢台揾唔到對手㗎啦。即係話你真係事實講你話淨係套咪已經係，包括佢出國買部手機你都知啦，嗰啲哇好實嘅。係好實淨。係呢個咧實淨啲㗎，你可以重新試下。以往的我充滿怒憤，無告而自責，即刻像滿肚氣不憤，對謠言反應心懷着緊。受了教訓，得了書的指引，已看得透，不再自困。但各有分數，不再像以往那笨沒淚痕，輕快笑着行。可以適合到我哋不同人群嘅需求。梗係有啲人咧中意嘅話咧，好似呢個咁樣嘅話咧，你有冇感覺到呢個喇叭嗰個衝擊力係比較重啲嘅？咁呢個話呢個低音咧係比較下降嘅，佢比較輕柔啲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嘢咧係個人中意咯，所以啱先我哋唔話實呢種同呢種嘅價錢就冇變化嘅，都係4999就搞掂㗎啦。咁如果你話離翻些少嘅，加翻少少錢，咁就攞翻個6000啦，都係5799嘅啫，都800蚊嘢。咁呢套嘢肯定係比嗰套嘅話咧，你講真肯定係靚。呢啲音響嘅話咧，就唔係話都幾嚿水嘢啊！就冇可能話翻個或者翻幾倍嘅，可能係多10%、20%咁樣去升級嘅啫嘛，係嘛？咁呢個嘢睇下你自己覺得嘅需求係咩樣，咁你睇下中意5799又得，中意499又得，或者係我哋啲無線咪都可以登錄買㗎，你啲無線咪可以登錄買係揀顏色嗰度買，一套咪我哋買緊一樣價錢嘅，同一價錢嘅850蚊人民幣。咁仲有咧，我哋如果你話下次咧啲咩徒弟諗住喺啲屋企比較有啲好有錢㗎嘛，有啲我見到哇！你上次咪影個相俾我，哇！嗰個學生企喺我呢幾層樓㗎，咁一定係要整翻啲㗎啦，咁大嚿㗎啦，先至可以達到佢嘅要求㗎嘛。咁我哋呢度開 party 就得，你攞住呢個係真正嘅話咧，要達到嗰個效果，要係佢個面積咧係好大嘅食啲，所以你做專業稅㗎嘛，咁有可以整翻4個喇叭，用翻嗰啲石頭，係我哋呢度，其實喺我呢度咧，買嘢都好隨和。不過阿基你嘅話咧，識到而家應該有15年啦，係嘛？有15年嘅，同埋買到而家有15年㗎啦，我可以即係我哋有互相成就咯。即係我喺做我就自己做咗30年㗎啦。30年，我係1996年做到而家㗎，咁一直喺樓下嗰間鋪頭做到而家㗎啦。不過阿基你上次唔知有冇你介紹過，即係我哋一直喺度㗎啦，30年嘅
利大英雄一直喺度。我哋賣緊嘅話咧就係、做嘅所有嘅生意咧都係以香港嗰度嘅為主嘅，即係我哋以前係不嬲咧就係做啲香港嗰邊嘅批發咯。不過而家嘅話咧就係、因為香港嗰邊批發而家生意唔係幾好做，所以我哋咪改為零售咯。不過呢啲價錢嚟講咧，而家所有嘅話咧，我哋將嗰個價錢全部壓縮得好低，然後俾消費者咧啲客戶咧更好嘅嘢咯。所以你都知道，呢買嘅話咧，講真，你喺如果喺10年前嘅，你買到2000蚊都買唔到咁嘅質素。咁而家我哋2000米喎，咁又冇咁 DIY 形式同顏色又冇咁靚嘅，有草手啲好渣。係，所以買一面梗係揾我啦，係嘛？因為我喺華強北咧係唯一一個做到30年未有變過位置嘅一間鋪頭，係市中心呢度啱啱裝修好嘅，係好靚呢度。係好靚嘅。咁最主要嚟講咧，我都講咗啦。其實我哋唔係淨係買嗰啲499啊、5799啊，其實你要靚啲嘅話咧，加多1、2個零我哋都可以搞掂㗎。係啊，或者係減少1個零都可以搞掂嘅。因為音響嘅話咧係冇上限冇下限㗎。有啲嘅話咧，你50蚊又可以消費，1000蚊又可以消費，你2000蚊又可以消費。不過話咧，我哋講嘅話咧係好似呢啲咁一套係4、5千蚊，佢就真係可以嗰種係可以唱到卡拉 OK 嗰種嘢嚟㗎嘛。你係咪可以唱到嘅話咧？唱歌老師就最有發言權㗎啦，係真係唱到㗎嘛。即係香港仲有咧，啲鳳咧鳳價咧你都知嘅係嘛？一尺嘅話咧，哇10萬8萬係嘛？咁你話冇理由擺個咁大嘅喇叭落去佔咗佢10尺啊嘛係嘛？咁啲嘢，所以我哋喺香港嘅話咧，我哋做嘅生意咧，基本上係啱香港嗰邊嘅，所以話咧佢嗰啲我哋做出嚟嘅話咧，你睇下，我哋無論咧可以縮細，我哋就縮細㗎啦，即係話仲要喺度縮到最細，然後達到個最佳嘅效果。好似你話嗰隻擴音機26個 cm 係嘛？嗰隻仲有我哋喎呢個無論係4999又得5799又得，我哋呢啲配套咧嗰個點唱機我哋有好多個尺寸喎，有9.9寸啦、12.1寸啦、14.1寸啦、15.6寸啦、18.5寸啦、19.5寸啦、21.5寸啦，我哋有7、8個 size， 嗰啲 size 嘅話咧就任揀一個 size， 我就攞出嚟俾你揀，你睇下呢啲屏幕一點出咩屏幕？你覺得大又得，要細又得，咁總之我哋價錢冇唔變化，咁一樣價錢，係總之嘅話都係要499、5799，不過下次嘅話咧，不如爹哋下次如果學生要嘅話咧，整啲大型啲嘅，我繼續拍埋啲嘅。好，知道。係啊，咁或者呢度到呢度先啦，又冇阻住大家太多時間。總之嘅話咧，過嚟華強北就記住揾陳鴻米音響，喺香港學唱歌又揾個爹哋 YouTube 嘅咩比較好嘅推介嘅視頻，梗係睇下影片啦，係嘛？呢個過嚟呢度影下先。呢個係我嘅微信號嚟㗎，呢個係二維碼，呢個係我嘅手機號碼。咁大家嘅話咧，如果係有過嚟都可以。如果係我嘅手機經常係熱線電話，有時經常加唔入㗎，你可以個電話 keep 住先。咁到時嘅話咧可以過嚟，大家再探討下，俾阿陳多啲意見。最主要嚟講咧就係多啲過嚟啦，我哋都可以開 party 㗎，好唔好？入係，哇啲幾大嘅面積啦，係嘛？電視都係128吋嘅啫，唔係好大嚇。到呢度先啦喎。好，拜拜。咁啦 ，OK， 好，拜拜。拜拜。Stand up, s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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and up。好前場喎。只坐低，坐足一世，雙手應該似電動，然後用架才看一切。而不想似奔入的鴨仔 ，stand up。假使想高聲似呼叫，要將我控制，即管要聲將唱得發揮，熱情在變節奏，太過有力 ，stand up，stand up。Yeah，good girl，number one，唱歌老師就唱嘅。
氣在我的去路，但願路上看看會就是你的腳步。我要再見你，是只想將心聲透露。愛慕，獨自望着路上默默畫滿的跳舞，最是運我將得力為伴此後路。到處去碰，到處去好，當向前方只太糊塗。真心被俘虜，各種圈套，探索你愛路。你那美態已叫我醉倒，我那日成晚日在浪內，始終不釋放。你笑笑看看我，將線放在問我心已傷。我墮入成網日在浪內，始終不釋放。恨愛心中激盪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偏離理想。我墮入情網，你卻在講我，始終不釋放。你笑笑看看我，將線放在你問我心已傷。我墮入情網，你卻在講我。始終不釋放，恨愛心中激盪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偏離理想，偏離理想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這樣靜，偏離理想，偏離。